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呢套片嘅主題，提升氣功功力。咁喺呢套片裏面咧，會示範成個過程嘅。咁個個案咧就係一位男性嘅退休企業家，提升氣功功力個示範過程咧，我哋個目標同埋個方法咧，最主要就係打通呢個心包經，去提升呢個氣功嘅功力，令到佢日後嘅保健養生嘅功效係能夠更加好去提升嘅。咁氣功流通身體個過程裏面啦，會睇返對方佢對身體嗰個描述而去判斷嘅。例如就係睇佢麻、木、酸、脹、痛、癢嘅程度，去透竟佢嗰個氣血嘅流通嘅過程係點。如果對方咧係一個對氣功好敏感嘅一個人咧，其實喺呢個發功嘅過程裏面啦，佢會觸動到佢自己身體裏面嘅自發功嘅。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咯。其實最重要嘅咧就係保持住鬆靜自然，呢個係重點嚟嘅，鬆靜自然。接住落嚟咧，就會睇到一個個案嘅。咁呢個個案係值得大家去仔細去研究啦，再三觀看嘅。咁喺行功嘅過程裏面咧，對方係啟發到佢自己嘅自發功嘅。咁喺呢個示範過程嘅個案啦，咁佢就係一位男性嘅退休企業家啦。咁我尊稱佢就大哥啦。咁呢位大哥咧，佢就曾經就練過唔同種嘅氣功功法嘅，咁但係個效果就唔係好明顯啦。咁佢就好希望能夠通過呢一次嘅幫助啦，去令到佢提升佢個氣功嘅效果，令到藥保健養生嗰個功效係更加明顯嘅。咁我哋拍呢條片嗰陣時咧，就喺2025年嘅2月8號，咁喺灣仔嘅一個辦公室裏面啦，我正在發放緊氣功。呢位大哥咧，而家就進入咗自發功嘅狀態，佢嘅身體咧有自然抖動，呢個咧係正常現象嚟。而家咧就移到腳部有自然抖動啦，都係正常現象嚟嘅。見到我都係一路持續咁發放緊氣功嘅。